鎌倉唔只有美味嘅小食、古雅嘅八幡宮、漫畫入邊嘅電車、日系嘅海景、璀璨嘅夕陽，仲有我哋嘅青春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得啦！好欣賞佢所有嘢都可以整到富士山咁嘅形狀。你睇下，咁樣先係真正嘅山噶嘛，有少少立體嘅感覺。係啦，立體嘅感覺。但係你食到中間呢個咧，佢好鬆啊！好，我哋嚟到第4日啦，就係鎌倉之旅啦，東京第4日。咁啊，本身咧今日咧就話係陰天啦，但係點知嚟到京大太陽超開心，因為我哋今日咧等陣要去到一個叫做男兒當入樽嘅一個經典場面啦。咁其實我有好多 friend 都去咗，不過咧我真係本身冇太嘅大感覺啦。但係點知呢個小姐佢就覺得好想去啊！我哋嚟到呢個所謂嘅網紅店啦，咁咧呢個咧就係勁多人推介嘅咖喱芝士包，試一試先，你試下。個嘢飲幾好味喎！梗係啦，我見到你話你冇乜胃口，特登買俾你嘅。點解我會買多一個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見到佢，我呢一個係絕對係一個大眾嘅消費者。佢嗰度寫住5月26，睇下先，25、26期間限定佐賀牛。咁我哋琴日呢個佐賀牛，我哋琴日食嗰個咪佐賀牛咯，即係最貴每個2塊嗰個，做緊一個細一嘅廣告效果。哇！呢個真係冇得彈，哇！真係好矜貴，得一塊。我中意佢連紙，佢嘅設計連紙質都好過人。Salted butter， 巴塔，鹹嘅 butter 加紅豆，係好味，有菠蘿油嘅味道。嚇？菠蘿油冇紅豆喎。好，嚟到鎌倉啦，咁喺日本咧最多咧就係呢一個寮居啦，呢個，我覺得咧真係冇後悔嚟到，因為咧睇書咧你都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啦，但係嚟到呢度咧啲樹嗰啲高度啊，你就覺得哇都幾宏偉，都幾壯觀咁啊，啲人咧好渺小，俾大家睇睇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啲樹咧其實嗱人都咁細粒啊，人都咁細粒，跟住啲樹咁大棵啊！哇！竟然喺佛堂前面有賣肉，試，仲要用紅酒煮添喎。呢度腳皮嘅味道，有腳臭味。OK 啊！我怪唔得佢要拍碎佢啦。我諗起爸爸拍張咁拍你。
哇，好靚啊！鹹蛋黃嚟到呢個東京之旅第4日嘅2/3啦，係啦，鎌倉其實都唔係咪鎌倉？江之島，鎌倉係個市咯。OK，係啦，呢度係江之島。咁就係特登過嚟睇日落啦。咁啊，今日好個天氣靚啊超靚啦，就有我咁靚啦，有我哋一齊咁靚啦。都係見唔到富士山，雖然我唔知富士山喺邊個方向。不過 it's OK，我覺得已經好滿足。太陽單彎落緊啦，係啊，我哋可以唱今日可以唱《夕陽無限好》，只是近黃昏。好開心見到夕陽，my favorite。拜拜。